咦，你咳嗽喎？鬼唔知咩？唔通咁樣去打乞嗤啊？咁你知唔知點解秋天特別容易咳嗽啊？其實咧咳嗽咧，秋天咧就特別多嘅，因為咧我哋咧秋天咧就入肺經嘅，咁咧而咧肺咧就管我哋咧呼吸系統啦，咁所以咧如果咧我哋咧肺嘅臟腑功能咧唔係最好嘅時候咧，秋天咧就特別容易出事㗎。秋天就入咗肺經啦，燥邪對個肺唔好嘅，咁啊特別容易咳啦，咁啱唔啱先？咁你知唔知咳嗽有分3種呢？咁寒咳咧就一般咧就覺得咧喉嚨好痕啦，咁咧而且咧就多數喺夜晚出現嘅，咁咧有啲人咧會甚至乎咳上100日㗎，咁就我哋叫百日咳啦。咁咧而咧燥咳咧就喺呢個時候就特別多見嘅，因為秋燥傷肺，咁所以咧逢親燥邪嘅時候咧，即係比較乾燥天氣啊，就會特別容易令到我哋喉乾啊，或者上呼吸道啊、鼻孔好乾啊。熱咳咧就多數咧喉嚨咧會覺得容易痛啦。就未必會覺得好乾嘅喎，咁咧一般咧就會喺夏天嘅情況出現嘅。嗱，寒咳、熱咳、燥咳3種啊嘛。Come on, tell me something I don't know。分別呢3種咳咧都好易嘅。寒咳咧一般就喉嚨痕，咁咧而咧燥咳咧就喉嚨乾，咁咧相對咧熱咳咧就會喉嚨痛喎。咁你識唔識分呢？痕痛咳啊嘛，係人都知啦。咁你識唔識醫治啊？你條天線俾我掹咗，梗係聽唔到醫師講嘢啦。第一樣就係靠佢。預防寒咳最好嘅辦法咧就係一味薑茶，咁咧落刀會拍一拍佢，跟住成個薑抌落去煲，咁咧水滾之後咧就再收細火，跟住咧煲佢20分鐘。第2樣就係佢啦。蒜頭、新鮮百合。至於燥咳咧，亦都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去買一啲嘅鮮百合，咁咧跟住咧就攞嚟咧輕輕地都係啦，洗乾淨佢，跟住咧凍水之後放落去，咁咧水滾之後咧再較細火，跟住咧煲佢咧10到15分鐘，煲到佢微微地溶嘅時候咧，就再落少少嘅冰糖落去。第3樣呢度都有嘅，就係薄荷葉啦。至於熱咳咧，亦都好方便嘅啫，就係咧準備一啲嘅薄荷葉，就用一滾水去泡茶，咁大概咧一杯去泡佢300cc 到啦。咁咧等佢暖暖地之後咧，咁咧慢慢飲，因為可以飲佢2次。仲有最後一樣，就係佢。咦？呢個咪瑞士山區費？係啊，等你咳到甩肺嗰陣俾你換㗎嘛。